當你焦慮嚟到嘅時候呢，記住唔好做深呼吸喎，俾3分鐘時間自己啊！我帶你做一個回到當下嘅練習。就算你搭地鐵啦、行街睇戲、食飯，你都可以做得到。到時你就會 feel 到你嘅心安定咗落嚟，你嘅頭腦開始靜落嚟，焦慮由10分去到4分。而當中我亦都會分享一個神奇嘅金句，令到你焦慮即時緩解嘅。所以呢一條片你一定要睇到最尾啦。如果將覺察應用喺生活上面，我相信有好多人呢都可以得到真正嘅喜悅。同你分享一啲最落地嘅方法，應用喺生活裏頭啊。第一個部分就係即時緩解焦慮嘅方法，第二個部分就係認知焦慮嘅來臨，究竟佢有啲乜嘢原因呢？我哋就能夠對症下藥啦。我哋成日聽到一句要回到當下，禪學有講啦，宇宙法則有講啦，又或者心理學講啊，我哋嘅前額葉嘅活動係點樣啊？好多時都係無意識咁樣去運作嘅，情緒啦、信念、行為都不斷帶動緊自己。我要透過呼吸法，將我哋由一個妄念嘅頭腦斷絕咗一個潛意識嘅自動化反應，然後回到當下。最實際，你焦慮症發作嘅時候有幾種狀態嘅。第一就係手心會發熱啦，第二你個心口咧會翳住啦，哇好辛苦好辛苦，呼吸唔到啊咁樣。好，第三咧你喉嚨有機會卡住啦，講唔到啦，哇好棘好棘好棘，好唔舒服嘅。我哋第一步要點樣做啦？ Step 1就係我哋要踢佢。咦，我感受到我手心發熱喎。咦，我個心口翳住喎。咦，我個喉嚨卡住咗喎。好啦，踢佢嘅意思就話我知道，咦喉嚨卡住，咦我知道心口翳住，我知道手心發熱，全部都係我知道同埋我知道。咁你話咁樣好唔好啊？你一問好唔好呢？就係 judgment 啦。judgment 呢，我哋喺呢一刻我哋唔好用住，即係我哋唔好批判佢，唔好批評自己。哎呀你又嚟啦，好辛苦啊！我唔想你嚟。將呢啲小聲音呢，我哋慢慢 delete 咗佢先。我哋呢一刻我淨係知道你嚟咗啦，你嚟咗啦，同埋你嚟咗啦。呢個係 step 1，而 step 2就係將佢比分。手心發熱0至10分，有幾多分係熱㗎？咦，都唔係好熱啫，4分。但係我發現心口翳啲，哇，去到7分喎。喉嚨都有啲卡嘅，不過就冇心口咁辛苦，就6分啦。咁你就發現，咦，原來心口翳住係最高分嘅。好啦，咁我哋將個意識呢，我哋將個焦點呢擺喺心口翳住呢一個位置。咁你及實佢，發現到你7分喎。好，望住佢嘅時候就係，即係當然你唔係擘大眼望住佢啦，你去 feel 佢啦。好翳喎，7分喎。好，我知道你翳嚇，我知道。咁喺呢一個過程呢，唔好停佢，亦都唔好抗拒佢，即係話我知道就得啦。你話就係咁簡單呢？一輪係啊，做埋第3步。第3步嘅關鍵就嚟啦，就係呼吸啦。好，你望住嗰個心口翳啊嘛，係咪？好，7分啦。咁然後我哋吸入空氣，用鼻孔4秒。深數，然後停止4秒，呼出6秒。呼出嘅時候，你感受到你嘅肩膊呢，比平時沉咗1個 cm， 唔需要同自己講要放鬆嘅，我淨係知道沉咗1個 cm。然後重複6次，過程之中同自己講：我係安全嘅，冇問題嘅，我 OK 嘅，我係安全嘅，冇問題嘅，我 OK 嘅，我係安全嘅，冇問題嘅，我 OK 嘅。關鍵呢，你嘅呼氣6秒要比吸氣長，所以你唔需要好大力吸一啖氣嘅，你只需要呼嘅時候慢慢呼。呢個係有意識咁樣去調整你嘅副交感神經嘅，所以呢一個動作我將會帶大家一齊做，所以你可以帶住耳塞啦，一齊去做呢個呼吸法，去感受一下。鼻孔吸入空氣4秒，
停止4秒，呼出6秒，再嚟，吸入4秒，停止4秒，呼出6秒。喺個過程當中呢，我哋唔需要要求自己冇咗啲乜嘢，我哋淨係純粹咁樣觀察呼吸就得㗎喇。心裏面同自己講：我安全嘅，我 OK 嘅，我冇問題嘅。第3次，吸入4秒，停止4秒，呼出，唔好要求自己，好純粹、好自然咁樣慢慢呼吸，吸入空氣，hold 住，呼出，再嚟，停止，呼出，最後一次，吸入，停止，呼出。喺個過程當中，我哋唔需要要求自己點樣嘅，我哋只係好純粹咁樣去觀察呼吸，唔需要祈求，我哋只需要當下，我哋只係穩住於呼吸就可以啦。而家將個心口嗰個翳住啦，或者你係手心啦，或者你係喉嚨卡住，睇下邊一樣啦，去為佢再打分。頭先係7分嘅，而家好似變翻4分。咁如果你係未有改善嘅，咁即係話喺個過程當中呢，你係咁諗嘢嘅。咁我哋就要鍛煉多啲呼吸法，重複去做。咁如果你話，咦，我開始有改善咯，咦，跌咗少少，咁即係話你開始覺察到啦，你開始去觀照到佢啦。我哋叫觀照啦，回到當下啦，你能夠做得到啦，咁啊恭喜你啦，俾一個鼓勵你自己啦。深呼吸係咪要吸好深啊？其實唔係，個關鍵咧係你吐氣嗰一刻，你要 keep 住去長嘅吐氣，咁你嘅信號咧就可以去到副交感神經。唔講太複雜啦，即係太複雜啲人都唔理解。你記住一樣嘢就係要呼出嘅時候長過吸入，咁你就會感受到你成個身體會放鬆落嚟。第二啦就係唔好逼自己放空啦，即係話我唔夠平靜啊，我一定要放空啊，唔好啊！你一要求自己放空咧，你就係唔放空啊！所以記住唔需要放空嘅，你只需要知道，咦，我緊咗，我知道你緊咗，咦，熱咗，我知道你熱咗，咦，我快咗，我知道我快咗啦，全部都加我知道就得噶啦，我知道。
咁然後呢，就係過度要求自己啦，即係話喂，我試咗1次2次，跟住我覺得自己做得唔夠好，跟住係咪有啲咩問題？唔需要嘅，因為學習嘅過程呢唔純熟，我哋俗稱所謂叫失敗，其實只不過係你成功嘅一個旅程㗎嘛。所以無論你做得好與唔好都唔係重點，個重點係咩？你有做咯，所以你有做就得㗎啦。慢慢呢，你就會做下呢，你就會揾到個竅門啦。好，啱啱第一 part 咧就同大家分享咗，究竟有啲乜嘢方法可以治標嘅，即係即時可以讓你停止咗焦慮症，但係隔一陣佢會再出現嘅。點解呢？個原因係乜嘢呢？因為我哋首先要認知啊，情緒呢，佢只係一個信號。點解我會講係信號啊？就係我之前有啲片段都講過啦，我哋嘅情緒來臨呢，係因為我哋嘅意念。你諗下，你嘅焦慮症好多時都係你嘅頭腦啦，去諗過去同埋未來嘅事件啊。而我哋要知道嘅就係，我哋頭腦呢係一個好強大嘅保護機制嘅，就係因為過往發生咗一啲事情，咁我哋好擔心，哇，將來會唔會再咁樣發生㗎？咁我好擔心呢一樣嘢嘅時候呢，你嘅頭腦就開始去諗方法，去斷絕呢一啲發生嘅機會。譬如話，你曾經過馬路，明明綠燈，有架車衝紅燈撞到你，咁你以後過馬路呢，你就會好驚啊！你就算見到綠燈呢，你都會有一個心理作用。個原因就係因為頭腦保護你，所以呢，成日都會聽到啊，點解原生家庭啊、內在小孩咁重要呢？其實就係因為過去一啲嘅經歷，我哋冇去修復過。咁呢一啲嘅事件啦，喺我哋頭腦產生咗一個保護機制，咁我哋好擔心自己再受傷害。然後我哋睇一啲事件嘅時候，為咗豁免自己受傷害呢，我哋就即刻諗，要有 well planning， 令到呢件事唔再發生。咁所以呢，焦慮嘅形成呢，就係因為我哋好想嗰件事唔再發生，同埋我好擔心，所以我必須要做好我嘅規劃。但係當規劃太過分嘅時候呢，我哋就由 planning 變成 overthinking。我哋就要認知，咦？我哋每一刻嘅當下，頭腦係運作緊諗過去同埋諗未來。咁你諗嘅過去啦，同埋你諗嘅未來啦，有邊一樣嘢係必然會發生嘅？嚟多次，有邊一樣嘢係必然會發生嘅？你諗嘅嘢，10件事，你諗10件事，其實有機會可能，喂，你發現有10件事裏面有8件都未必會發生嘅，但係呢，我哋每一日每一個片刻，我哋都會係咁諗，哇！呢件事應該會咁樣發生嘅。到你真係做嘅時候，咦？件事又未必會咁樣發生。咁你就知道，原來我哋有好多時間啦，我哋都活喺頭腦嘅部分，而並不是活在當下。而當我哋活喺頭腦嘅部分嘅時候，咁係真實定係幻象呢？嗱，你諗嘅嘢係真實定係幻象呢？如果有覺察嘅朋友，你就開始會發現，咦，我諗緊嘅嘢有好多時都係幻象嚟，我都未發生，又或者已經發生咗。所以你會睇得到嘅就係過去嘅嘢，我哋能否改變到啊？我哋唔能夠改變嘅，但係我哋係咁諗。好啦，未來嘅嘢有冇發生到啊？好啦，未發生，我哋又係咁諗，所以我哋會睇得到，就係我哋每一刻都過緊我哋頭腦嘅生活，所以我哋要有意識去停止咗佢嘅運作，亦都回應翻我哋點解第一 part 就叫大家去，咦，我踢咗佢先，手心熱、心口緊同埋喉嚨卡，然後用呼吸法終結咗佢嘅副交感神經，簡單啲嚟講就叫中斷你嘅頭腦嘅思想嘅回路。當你一斷咗佢嘅時候呢，佢冇辦法運作，咁你就只能夠喺當下啦。咁你喺當下嘅時候，你就好得意嘅，因為你做完呼吸，你做得即係比較安靜啊，比較平定嘅時候，你會發現一做完呢，你會咦好 peace，咦好自在，又好喜悅。個原理係點解呢？就係因為你一直都活喺頭腦咯，你冇活喺當下，所以當你一翻當下嘅時候，你嘅頭腦就冇得再分順。你冇得再分順，你就自然你冇辦法創造痛苦啊！因為我哋痛苦嘅經歷係我哋嘅回憶啦，
同埋我哋所聯想嘅未來而痛苦啊。當下其實好簡單，你可能坐喺 YouTube 前面，你睇緊我條片，我又坐喺個鏡頭前面拍緊片，但係一完咗嘅時候，我哋就喺度諗，唉死啦，琴日又點點點啦，唉死啦，下一刻點點點啦，死啦，係咁死啦，所以我哋就認知到，原來呢種頭腦嘅妄念啊，先係令到我哋最痛苦嘅成因，而個就係亦都係我哋成日講嘅貪嗔癡。法學裏邊貪嗔癡，我哋就創造咗好多呢啲妄想，所以我哋要透過修行去終結咗佢嘅原因就係咁解啦。我哋有每一個情緒呢，都係上天嘅禮物，所以情緒其實係我哋嘅 partner 嚟嘅。但係我哋有好多時呢，覺得個情緒好唔舒服，我哋就認為呢個情緒唔應該出現。如果我哋轉換一個視角，焦慮假如係你嘅朋友，焦慮嚟，咁有啲咩正面作用呢？諗下先。焦慮嚟，其實咪叫我做好啲規劃咯，因為以前發生過啊嘛，我唔想再瀨嘢啊嘛，我做好啲 planning， 咁咪唔會瀨嘢咯。譬如話你去旅行，以前去過落雨就好掃興嘅，落雨可以去室內啦，可以去參加一啲 tours 啊，或者煮嘢食嘅團啦，唔受天雨影響嘅。但係喂，你明明 plan 咗去馬爾代夫去陽光海灘，喂大佬，你要知道世界真係無常噶嘛，每一刻咧佢出現嘅可能性都大於你頭腦裏面所預測嘅，所以我哋就知道，喂係，我哋都要順應自然運作。當你順應自然嘅時候，好啦，我做好 plan A plan B， 做好咗你應該要預測嘅規劃，然後就唔好再 planning， 因為再 planning 就會 overthinking。當你 overthinking 即係過度思考啊，你就會覺得哇好辛苦，所以 planning 你設計一個時間俾自己，譬如話我30分鐘要做好呢個 planning， 31分鐘就叫 overthinking， 咁31分鐘之後呢，我就交俾宇宙噶啦，交俾個天地運作，因為你所有嘅 planning 都係唔夠市場運作得快嘅，唔夠呢個天氣運作得快嘅，唔夠呢個宇宙運作得快嘅，哇全部港車北上，全部翻大陸消費，而家最好生意嘅反而係兩餸飯。同你買真係買餸翻嚟煮呢，差唔多嘅啫，又唔使咁辛苦。你真係估唔到啊！執咗幾多 omakase 啊！所以市場嘅發展或者宇宙嘅發展永遠超越你嘅頭腦。所以我哋做 planning 呢，只係做適當嘅 planning， 然後太過 planning 呢，嗰啲叫 overthinking。我哋就交俾宇宙，交俾當下，交俾你嘅創造力，交俾你嘅想像力。喺現實層面上面，你要有勇氣去接納每一刻當下所有嘅發展。其實你點解要焦慮？因為不安全感啊嘛。當你嘅不安全感大於一切嘅時候，咁即係話你唔夠勇氣去接納無常咯。所以我哋要鍛鍊我哋嘅勇氣去接納每一刻嘅無常。當下你都可以有無比嘅想像力同創造力。咦？omakase唔得，轉兩餸飯咯。咦？啲人不想消費咯，我哋可以做中港車啊。當我哋鍛鍊到自己有勇氣嘅時候呢，我哋會更加接納到無常，更加願意相信自己嘅創造力同想像力。所以人生好得意嘅，就係當你將力量回歸於自己嘅時候，你會發現呢，生命上面係充滿可能性同埋創造力嘅。焦慮呢，更多嘅部分係講緊控制嗰件事要如我所願。其實你諗深一層，有邊件事真係喺宇宙裏邊真係會如你所願呢？亦都係咪所有事情不如你所願呢？又唔係個，所以宇宙發生所有事件呢，都係一種機率同埋概率啫嘛。佢只係一個或然率同可能性。咁佢有機會按你嘅想象發展，有機會不按你嘅想象發展。如果我哋太執着嗰件事一定要係我想象發展呢，我哋只能夠得一種狀態，就係焦慮症。所以當我哋理解咗，喂，呢個宇宙點樣運作？原來全部都係講緊可能性。我亦都要知道，咦，我哋嘅心點樣運作？原來我哋嘅心好多時都係停留咗過去同未來，冇活喺當下。我哋就知道違背咗大自然嘅法去行你嘅人生，咁你就會創造咗一堆痛苦俾自己啊！咁當我哋認知咗呢個部分嘅時候，我哋就要去點啊？去修行。同大家分享一個故事，就係以前咧，其實我都好焦慮嘅人，因為咧，即係我能夠諗到呢啲方法，即係因為我舐過好多次嘢，同埋我真係好辛苦。譬如話一入 lift 啦，我好驚隔 lift 都會墜 lift；我上飛機啦，我又會驚墜機；然後我出嚟揾工咧，又驚人哋炒我。
其實好恐怖啊！呢種諗法，即係點解呢？我諗嘅所有嘢都有機會發生噶嘛，因為新聞有報道過，有朋友又出現過。死啦！咁我就預演好多次喺個 lift 度呢。我係咪要將個背脊挨到最貼呢？咁人哋講個20樓跌落嚟都唔使死喎。墜機嘅時候，我係咪要坐近啲喺個艙門呢？即係臨跌落去嘅時候就開門就可以跳到出去。哇！諗好多嘢，其實所有嘢有邊樣嘢會發生呢？即係都未必會發生，但係一上到去呢，我已經死咗啦。我唔係因為嗰件事令我死咗，係嚇死啊！所以好痛苦嘅原因就係咁。當我有一日，我認知到，呢啲全部都係我嘅妄念嚟嘅。咁唔係話你諗嘅嘢一定唔會發生，可能10樣嘢裏邊，你咪做 planning 做好2-3樣咯。咁然後7樣，你咪當下用你嘅創造力同想像力去運作咯。咁你就會發現，你人生24小時，你都唔知賺得幾多時間係快樂飯。呢條數唔襟計咩？但係你話調翻轉咯，你喺人生上邊24小時，原來你18個鐘頭你都諗緊呢樣嘢。就算你生存緊，都同死亡冇乜分別啊。咁所以我哋認知到一個部分嘅時候，我哋就要有效咁樣去調整佢。即係你話 Alan 啊，咁我要有效咁樣調整自己要點啊？其實坦白講，真係要修行。覺察除咗係一種冥想嘅方法，帶住覺察過你嘅生活，有效咁樣調整你嘅情緒同信念，改善你嘅人生之外呢，仲有一啲更深入嘅思想啦，去認知翻呢個世界點樣去運作。當你一個正確順應翻大自然運作嘅觀念嘅時候，你就會覺得人生有啲嘢舒服咗，開心咗，比起以前更順。咁呢一個就係好渴望見到香港人啦，特別鏡頭前嘅你啦，都可以透過一啲嘅方法揾翻真正嘅喜悅。點解要修行呢？即係我自己taste 到太多好處。喺呢幾年裏邊啦，都不斷去分享俾唔同嘅生命。其實好開心嘅就係一樣嘢，就係見證住好多生命有好多唔同嘅成功嘅例子，亦都有好多佢真係揾到喜悅嘅方法，活出咗自己人生嘅火花。我覺得呢一個先係我生命上面最重要嘅事。所以到今日你見到我 YouTube 影片，點解我會成日都一而再再而三去提倡大家要將覺察擺喺你生活上面啊？因為你發現我學咗好多唔同嘅工具，都係關於方法技術但係更重要嘅係你點樣諗嘢，你嘅思想，你嘅意識擴展，你會由2維嘅世界提升到4維，你會睇一件事嘅層面呢，有唔同嘅 angle。當你睇到唔同 angle 嘅時候呢，你嘅可能性就會增加。你嘅可能性一旦增加呢，你生命上面擴張嘅速度就會增加。你會揾到更加豐盛啦，心靈豐盛或者物質豐盛都能夠做得到。而呢一啲呢，都係一啲好落地、好容易理解嘅方法。所以啦，即係希望有緣分睇得到呢條影片嘅你呢，都真係去用呢2個方法去幫助你自己解決焦慮症。而你真係我都好想深入去理解覺察究竟做緊啲乜嘢呢？歡迎你啦， click 入下邊嘅連結，同我哋嘅覺察治療師去聯絡。我相信我哋專業嘅治療師呢，都能夠為你提出一個適當及可行嘅方法去幫到你嘅。咁如果你話我有一個嚴重嘅焦慮症，我會建議你去睇醫生嘅。即係起碼用一啲嘅方法去令到自己緩解咗一啲狀態先，然後你覺得你 handle 到咯，咁你咪嚟咯。又或者你已經試過好多唔同嘅方法，你都想用一啲新嘅方法去幫助你自己。我相信覺察就係你要嚟嘅地方啦。咁今日我哋就去到呢一度，下次見啦，拜拜。